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Kelvin。咁今日咧就收到業主嘅放盤啦，嚟到呢個魚龍山雅居樂金色果嶺呢個樓盤嘅。咁呢套單位咧係一個複式2層，加埋咧去到1464尺，而且都係業主嘅度假屋，所以咧係 keep 得非常之新淨嘅。而家業主嘅開價講緊都係118萬，如果睇啱嘅情況下咧，都仲可以再傾價嘅。咁而家我就置身呢個小區入邊啦，小區都係有帶呢個人工湖啊、游泳池嘅。咁喺魚龍山嚟講，呢個金色果嶺咧都算得係數一數二嘅一個樓盤嚟嘅，係啦。咁我現在咧就嚟到單位啦，而家所在就係25樓嘅，呢一座總高去到32層啦。呢隻單位嘅房產面積，如果2層加埋咧，去到1464尺。咁啊，目前亦都係做到3房3衛嘅。咁啊，而且呢一套單位咧都係業主嘅一個度假屋啦，所以 keep 得係非常之新淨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入門口啦，右手邊咧，佢業主係做咗一排酒櫃啦，係啦。如果中意飲紅酒嘅朋友咧，呢一櫃咧都係仲好新啦，仲可以用得到嘅。咁我哋入門口嘅左手邊咧就係佢個廚房嘅格局啦。咁我哋望一望，呢隻廚房咧其實都比較適合一家人用噶啦。咁啊，甚至係擺到一個比較大嘅一個雪櫃位啦，呢度係啦。咁啊 L 型，不過啲爐頭咧都係仲好新淨嘅。你見到啦，咁目前係擺6人位餐台，拉出少少咧都夠嚇。咁斜斜地咧可以睇到我哋個山景啦。跟住呢度咧係佈局咗一個洗手間1樓。我嚟望一望，咁嚟到呢個會客廳呢邊咧係有帶一個中空嘅位置，亦都帶緊吊燈啦。呢盞吊燈應該冇燒，但係未揾到呢個開關喺邊嚇。咁呢個挑高咧去到6.6米左右噶啦，非常之高身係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個成個客廳嘅開間嘅數據就已經去到5.5米左右，相對比較大氣。咁啊，梳化本身佢呢套梳化都係比較偏大型嘅，係啦。如果話大家換翻一啲其他嘅顏色咧，亦都搭配翻呢個白色更加襯。咁因為佢地磚係用咗白色嘅。咁住得呢啲單位嘅人咧，大家都非常之關心咧，1樓有冇房間咧？咁我哋1樓呢度係可以做一間房嘅呢個位。咁當然都係少唔到我哋呢個中央冷氣，佢係全屋都有做到嘅。咁我哋呢個朝向咧睇出嚟就係園林嘅一個小區啦。跟住呢邊係一個生活露台，生活露台嘅話睇嘅，如果有我哋呢個斜斜地咧，係睇到山嘅嚇。咁啊，跟住睇下嗰個朝向，
東南。咁啊，呢度可以睇到泳池，我睇下打唔打開先。睇泳池啊，因為唔知點開啊，唔好理㗎啦。咁我哋嘅睇翻個房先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係上翻佢2層啦。咁我覺得咧，佢呢個樓梯嘅階級顏色咧係一啲水泥灰，好有藝術嘅氣息啦。咁3樓其實可以做到3間房嘅，呢度可以做1間房嘅，咁睇大家點樣去做翻嘅啫。咁啊，呢2間咧就係左右兩邊啦，咁都係一個套房。買半床有衣櫃，咁啊床墊就冇撤走咗，都係帶呢個冷氣。洗手間，跟住我哋呢個位咧，仲有一個位置可以擺嘢嘅。咁啊，睇睇。好啦，咁我哋嚟翻最後一間嘅主人房啦。咁呢隻主人房咧嘅都係比較闊落嘅。咁啊，見到而家係呢張床就已經有佢2米啦。2米之餘咧，依家呢度係獨立嘅一個衣帽間嚟嘅。嗱，咁我哋窗呢邊朝向咧就係東南向，主要睇翻來源嘅景觀。咁啊，空調冷氣咧係全屋都有噶啦。咁啊，呢度洗手間啦。哇，喺呢個洗手間有浴缸啊，即係大家係睇到呢隻洗手盤嘅，你就可以感受到嘅呢個空間大細嘅啦，個尺寸係啦。而且佢啲嘢都好新啦，大家細心睇下，雖然係白色嚇。即係目前都冇見到有話發黃啊呢啲污跡存在，整體成間屋咧 keep 得係非常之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2樓部分咧係其實可以做到3房，嗰度可以做。如果唔做情況咧，就2間套房。係啦，咁就呢隻單位咧拍完㗎啦。咁目前而家業主嘅開價咧就係118萬咧，就可以買到1464尺嘅一個複式2層啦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繫 Kelvin，睇啱嘅話都仲可以傾少少價嘅。咁大家鏡頭見到嘅所有家私咧，咁業主基本上都會贈送嘅。係啦，咁呢期就拍到呢度。如果大家對呢套單位有疑問嘅話，咁啊隨時聯繫 Kelvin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